佢唔知點解無端端針對張超雄，就將佢等同咧就係即係好似台獨啊，李登輝嚟搞台獨啊，搞港獨，即係話嗱，從呢個咁嘅角度去睇咧，你知道其實係即係左派係越嚟越驚呢件事係會成事，根本就好唔想，因為大家都知道啦，客觀上咧，當然咧呢個梗係挑戰緊中央嘅權力啦。而家亦都係最重要，正如我上個禮拜講嘅就係劉偉強上個禮拜寫咗2篇文。即係一篇就垃圾嚟嘅，即係而家佢從星而寫一篇咧，就已經越嚟越唔係講道理嘅，即係基本上謾罵式，即係鬧啲民主派咁。但係去到星期三，佢就用佢基本法委員會成員嘅身份寫一篇，即係相對叫做正經啲即係講個道理嘅文章啦。即係上個禮拜呢個基本法委員會差唔多全部總動員啦，即係譚慧珠又寫過，梁愛詩又寫過，陳文毅嗰啲又寫過。咁但係佢即係寫裏邊咧，其實得一個 point 係值得注意啫嘛。即係雖然佢儘管講就話，即係唔相信呢啲泛民主派有咁嘅能耐，真係搞到呢、即係5區總辭變相公投，亦都唔相信大部分嘅香港人真係會支持佢哋。但係呢個例一定唔可以開，因為呢個例一開咗之後咧，以後咧就係即係大件事啦。其實呢個咪少咗要點咯，因為呢一個咧，即係好明顯就係挑戰緊2004年，即係4月6號同埋咧2007年12月。唔知廿幾號我唔記得啦，即係呢個中央其實對呢一個基本法嘅附件1、附件2嘅釋法，即係同埋呢個確實係即係令到即係泛民主派多咗件武器啊嘛，因為有啲咩大是大非嘅時候都可以用翻呢招。同埋大家都應該認識到啊，即係喺過去即係香港嘅所謂民主化過程裏邊咧，自從第一次投個票之後咧，講真即係連嗰啲真係雖然你話佢即係平時即係啲咩蛇宴又好齋宴又好，喂，但係連嗰啲阿婆啊、阿公啊都好清楚知道啦，即係每4年一次投票嘅時候，或者區議會投票嘅時候，佢嗰票咧係好有決定性嘅，因為係佢自己係有揾到投㗎嘛，所以已經唔係一件好困難嘅事。同樣一樣啫嘛，如果真係試過開咗個例啦，有嗰次公投啦，咁啲人亦都會知道，喂，原來係得㗎喎，即係我哋係可以通過一個咁嘅方法，即係去即係講香港人説不嘅喎。其實係咁啫嘛，根本係喂，當然係人都知道。你咁樣説一筆，唔等於中央就一定會係改變。即係正如當年03年上街嘅時候，我諗你問10個人都知道，03年七一大人去上街嗰時都唔敢奢望就話上咗街之後就會推翻到23條㗎啦。嗰時邊個人會覺得自己推翻到23條啫？咁但係個客觀嘅效果話咗俾大家聽就係，當你真係有呢個力量嘅時候，你對嗰個建制、對嗰個當權者真係有一個實質嘅衝擊㗎嘛？你估真係唔驚㗎嘛？真係。係咪？即係如果你真係300，即係唔好話真係350萬嘅選民出嚟投票啊，一半嘅人出嚟投票，即係超過一半咁170幾萬人出嚟投票而係贏咗的話咧，都好震撼性咁真係。一定係一個即係嗱，我就唔係好同意就係即係其中嘅華叔有一個講法就話呢啲泛民想通過呢個引起國際注意，其實我諗冇咁嘅原意，但係個客觀效果就一定會係，即係話如果你有個公投。即係全香港有即係100幾200萬嘅選民出去投咗票之後，咁啊全世界新聞界都係會當頭條新聞報導啦。副作用嚟。係啊，咁但係我哋去做呢樣嘢嘅目的就唔係話，即係唔好倒果為因。我哋唔係話一定要引起國際注意啊，利用國際嘅壓力俾中國，反而唔係咁樣。反而係真係話呢一次係真可以令到香港人覺得，喂，其實我哋真係唔係話坐以待斃喎。而家又唔係叫佢攞支槍去打仗，而家係咪先？叫佢出嚟去投個票啫嘛。即係咁，佢就係吹你唔漲啊嘛，係咪先？即係如果你咁樣講的話咧，其實好多人都好簡單3兩句就會明白。即係你願唔願意？喂，你反對都得㗎。如果你認為咁樣呢個係唔係一個好嘅行為啊，對阿爺即係十分不敬，咁你咪投反對票咯。我就係想問翻華叔，即係俾國際知道下有咩咁壞事咧？係咪要學即係共產黨嗰套，即係中國人嘅嘢，大家閂埋門搞掂佢就算？唔係啊，以往佢搞即係呢個同6四有關嘅所有活動，佢都唔介意俾國際知道㗎啦。支聯會嘅所有嘢都老實講都係國際性㗎啦。華叔來不來都走去北美兜個圈，即係當自己係當年孫中山咁樣，即係走去揾外援㗎啦，係咪先？咁又係咁，而家唔想俾人知啦。唔係，佢都會繼續去嘅，即係為咗6四啊，為咗呢個支聯會去繼續去嘅，係咪先？咁有乜分別啫？冇分別。其實今次咧，即係如果真係呢個嘅5區公投咧搞掂咗之後咧，其實即係之前長毛都講過啦，嗰個成本咧20零蚊嘅啫，
好平嘅啫。唔好講錢嗰啲唔錢根本唔需要講唔係問題錢嘥，即係唔需要講錢。喂，你講錢，香港政府嘥咗我哋幾多錢啫？我600幾億啦，咁你幾個使乜600幾億啫？你依家搞嗰個東亞運唔嘥錢啊？唔係啦，東亞運動好似完全都不成比例。你知唔知？成效你知唔知醜樣到暈啊？一開即係頭嗰幾日啊，係嗰啲位咧急到咧。唔係因為佢係留晒呢位俾啲留晒俾啲權貴啊嘛我知啦，區議員有，啲權貴立啊嘛法會議員立法會議員啊有，嗰啲香港啲駐港領事、榮譽領事，全部跟住啲司局長，嗯仲有啲處長，但係嗰班係唔會去嘅。係啊除非飛油都俾佢你有局有份，譬如你康文署，你係呢個民政局，你孭晒飛，你梗係會到啦。啊咁但係老實講，嗰班區議員就算委任議員閃得都閃啦。你個地區專員同埋你嗰啲建制派嘅主席唔吹雞，邊個會去啫？係即係揦嘢就揦呢度啫。以往香港政府搞任何大型活動，其實嗰啲 sitting plan 安排都係咁樣做。同埋有啲唔係咁精彩，根本唔會有人睇嘅，嘥氣嘅。即係我話俾你知留長度去睇下啫。係因為七睇一有特殊意義，阿爺有人 mon 住，所以7·1升旗嗰啲位先塞得滿。如果唔係嗰班友仔邊有咁早起身，都係放飛機。都唔想嗰啲飛都係咁樣 mark 位嘅啫。一陣間第二節翻嚟，我哋再傾過下。人生係不斷向前嘅旅程，有挑戰，有曲折，反而令人更想 keep walking。Johnny Walker 黑牌威士忌。潘紹聰恐怖一夜節目主辦單位美浩娛樂有限公司宣布，原定於2009年12月20至21號假九龍灣國際展貿中心舉行之潘紹聰恐怖一夜，因內容過於敏感及具爭議性，有關單位幾經商討後現已決定取消。所有已購票人士可透過快達票辦理退款。查詢電話31288-288，不便之處敬請原諒。主辦單位對已購票人士深表歉意。點解仲係揾佢唔到嘅 ？MBS 11月香港人網新時段、新節目、新編排。星期1至5 8點，消閒娛樂搶早一線。星期一，孫立基同你一齊把酒談判，風馳好生活。星期2，Dicky 用音樂帶你環遊世界。星期三 ，Anho、Shirley、Joby 用聲音同你食得精彩。星期4，圈中圈中人，資深娛記小文請圈中人暢談圈中秘聞。星期5，愛明時代經典流行普選。9點開始，1分為2，一台二台分途廣播，一台正經，二台娛樂，各色其色。正經一台，星期1何文傑自由談，星期2李家豪會客室，星期3 Dr. Ho Shirley 醫人醫事，星期4蕭若元湖海逍遙遊，星期5長毛袁文傑阿近肥蘇波正不分。娛樂二台，星期1袁文傑流行普選，星期2 Tina Ellie Anho Elaine Lady First，星期3蕭定一袁黎明大娛樂家，星期4 Maclo Yoyo Chloe 虎虎天下第一，星期5蕭定一紀陶 Albert Ava 大把戲。10點起萬線歸一，兩台再度會合。星期1、4黃毓民踩場，星期2譚志強談天說地，星期3 Q 仔智取太平山，星期5蕭若元簫鼓聲中。11點半財經一線，恐怖一線。正經一台，星期1康雲理財，星期2羅家聰一鳴驚人，星期3古戰場，星期4有 Q 仔冇窮人，星期5錢打到嚟。娛樂二台，星期1至5潘紹聰繼續靈異，繼續恐怖在線。香港人網咁講至好聽。太平山下事事關心，知無不言，言無不盡。Q 仔、貴思傑、李家豪智取太平山。好，又翻嚟啦，第二節啦。其實一講咧，基本上唔係啲我講嗰種，你講所謂啦。係啊，sorry。講咗你講係，其實又講翻東亞運動會啦。我個人咧係好支持啲運動員去領取獎牌嘅。係啊。咁但係咧，領取啊，唔係爭取喎。O K 嚇，領取唔係爭取。喂，真係喎！你男子舉重嗰啲三個人參加啫嘛，你基本上唔好掟啲嘢落。3個參加咪就有獎。你唔好俾人 DQ 就有牌㗎啦。
咁係3個人你唔參加使啦，今日啊銅牌就係攞劉翔嚟到喎到，人哋問佢想即係有啲咩成績，佢個教練已經答佢贏就得㗎啦，都冇打算做啲咩成績出嚟。不過今年搞個東亞運動會咁香港我諗